馬佬，金雲你仲唔死吓？身為賞金獵人，但係金元族共和政府嘅走狗，成日搞住我壇生意啊啦！今日就等我伸張正義，代替天父爸爸懲罰你個人渣啦！人嚟做嘢，同我掉佢落去宇宙巨獸池度，我要睇住佢監生俾怪獸五獸分屍啊！吓，boss，點解？有咩點解啊？直接當場一槍殺咗佢，會唔會方便少少呢？查實你捉咗佢之後，韞咗佢成晚都唔喐手，都經已有啲嘥時間噶啦。超，所以話，若然你係醒嘅，就坐喺我個位，我幫你做嘢，唔係我坐喺度，你幫我做嘢啦。即刻殺咗佢有幾閒啫？我阿媽都識啦。但係咁咪唔夠出眾，唔夠兇殘咯。咁邊有人記得我啊？何況個宇宙巨獸池養咗5隻全銀河系最大隻、最暴力、最殘忍嘅怪獸，佢咁都唔死啊！我立即去入境處改名跟佢姓啊！但係上次鬥獸場走反嗰壇嘢，咁嗰單就另一回事啦。你做人成日望翻轉頭，個人會開心咩？咁孟佬個仔呢，就咁放佢喺度，好似好牙煙喎。不如收埋得好少少，一陣間啊有咩意外都好啊，都可以留一手後着啊嘛。哎呀，你咪鬼生人唔生膽至得噶，好地地放佢喺度，又會有乜嘢意外啊？boss，孟佬佢又走甩咗啦！佢唔止殺咗2隻巨獸，佢仲放咗3隻出嚟破壞緊我哋個基地啊！吓！哎呀，係咪衰咧？你不咁嘅烏鴉口，真係冇事都俾你講到有事啊！嗱，咁啲鑊冇計啦，你咁都唔死，我家陣就執埋少少嘢去入境處改姓氏，大家以後記得改口叫我孟琪啦，好唔好？嗱，你唔好喐手喐腳啦，大家斯文人，有細蚊仔喺度噶，唔好玩埋啲咁危險嘅武器啊！不了啊，奇不了哦。